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大灣區1小時生活圈呢？依家去邊度都非常方便啦，自駕嘅話。咁我哋今日咧係準備咗一個行程嘅，去距離1個零鐘嘅中山，都係一個比較小眾嘅地方啦，係中山嘅三鄉鎮啊。聽講都有好多小眾嘅美食啦。我哋一齊自駕出發。我哋依家喺大灣區7大奇蹟之一嘅深中通道啊，咁佢都係全世界最長嘅一條跨海大橋啦。落咗深中之後呢，佢會有一個服務區喺呢度嘅，就係呢個火炬服務區啦。哇！我哋一落車佢就落雨喎，此時此景好想唱翻一首 Eason 嘅天氣不似預期。但要走總要飛。好啦，我哋喺度可以休息一下啦。跟住咧，如果揸電車嘅話咧，可以去充電嘅。入咗去呢個火炬嘅服務區，俾大家睇一睇。入咗去呢度咧，可以去食飯啦，去休息一下先，然之後咧再起程去下一個地方。本身入嚟想去個洗手間啦，一入嚟都幾靚喎，幾大入邊喎，有喜茶啦，有 KFC 啦，仲有 DQ 啊，呢個雪糕好好食噶。好啦，去個洗手間就繼續出發啦。喺呢度咧，自駕嘅話，無論係前邊啦，或者係左邊、右邊，都可以望到大海嘅喎，好震撼啊！呢個景色。如果天氣好嘅話咧，佢呢度好靚噶。咁過咗呢條橋之後咧，我哋就到中山噶啦。但係咧，我哋今日係去嘅三鄉鎮，所以咧過咗橋之後咧，再要往前行一行嘅。咁我哋嘅第一站咧就嚟到三鄉鎮嘅信和堂呢度啊！呢間店咧開咗35年噶啦，都非常古色古香啦，可以睇得到啦。入邊有好多比較特別嘅糕點啦，同埋糖水嘅，一齊試一試。係啦，如果自駕嚟嘅話咧，喺呢度咧有劃咗車位嘅，直接停喺門口就得噶啦。咁我哋入去睇有咩食先，就係呢度啦。好靚啊！嗰啲瓷磚係咁砌喺呢個牆面上邊。拍個視頻。佢呢度咧係可以掃碼點單嘅。佢呢度有個非常有特色嘅糖水啦，叫腐竹糖水，試一試。同埋咧好多嘅糕點咧，同出邊都有啲唔同嘅喎。佢呢個好似係好食啲嘅喎，所以咧將佢3個糕點都點咗佢啦。佢呢度有椰汁糕啦，椰汁糕係3塊7蚊嘅，即係價錢上面咧都比較性價比比較高啲。仲有啲豬腳薑啊、薑醋蛋啊咁樣嘅，即係小食方面咧係好多啊。仲有紅豆糕都係7蚊一份，桂花糕10蚊一份。佢呢度咧好就好在佢嘅價錢都比較平啦，跟住咧可以試多幾樣嘢。佢呢度嘅都係比較有特色嘅。係啦，佢呢度咧係自建樓嚟嘅，一共有3層啦，上邊仲有啲包間嘅喎，仲可以望得到出邊嘅窗景㗎，有一個陽台咁樣嘅，即係中意去望戶外嘅朋友咧可以上去上邊坐。我哋嘅嘢已經上齊啦，我啱先問咗呢度嘅姐姐啦，原來呢度開咗40年嘅咯喎，佢呢度嘅營業時間咧係朝早8點到夜晚12點喎，所以幾時嚟都可以食得到。我哋嚟試一試佢呢個銀杏腐竹蛋糖水先。佢啲腐竹咧其實同我哋平時食嗰啲即係攞嚟煮餸嗰啲係有啲唔同噶，佢係會更加薄啲噶，好似係中山整腐竹都特別叻啲嘅喎。佢係整得好薄啦，係打到比較散咁樣嘅。試一啖。哇，超滑，好香嗰種豆香味，因為佢係比較薄啦，然之後咧佢係捲起身咁樣曬乾嘅，所以食起身咧佢啲口感都比較豐富喎。跟住咧佢入邊又加咗銀杏呢啲啦，所以飲起身係比較清爽啲嘅，加咗啲冰糖喺入邊。我覺得飲完呢一碗之後咧，我都覺得有啲飽啦。跟住佢呢度有好多嘅糕點啦、小食啦，咁我哋點咗佢哋比較有特色嘅3個糕點啦。呢個係椰汁糕嚟嘅，試一試佢呢個椰奶椰汁糕，超靚啊！有冇睇到啊？跟落去，佢有啲似布丁嗰種口感嘅，但係咧佢又比布丁實淨啲，即係喺啫喱同埋嗰啲比較傳統嘅糕點嘅中間嘅味道。佢呢個咧椰汁嘅香味好濃郁啊！試試佢呢個桂花糕，呢個桂花糕咧佢整得好透明啊，跟住咧下邊底部嘅佢會保留住一啲桂花喺後邊。有啲桂花嗰種清香，呢個咧就好似食緊啫喱咁樣，但係咧佢會有啲好香嘅桂花味道。呢個咧就料非常足啦，呢個係紅豆糕嚟嘅，上邊呢層咧都係比較啫喱口感啦，下邊咧係比較實淨嘅，佢有啲紅豆嘅顆粒感又保留住啦，跟住有啲紅豆沙喺呢度嘅分層嘅，佢啲紅豆咧係打得好綿爛。呢間店總體嚟講咧係非常推薦嘅，因為佢性價比好高啦。夠平啦，跟住咧品種係夠多啦，食嘅嘢咧都比較有特色，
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要準備去嘅地方就犀利啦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，係世界巨星曾經去過嘅地方啊！我哋依家嚟到咗我哋嘅第二站啦，呢個有住千年古村稱號嘅雍麥村啦。聽講喺呢度出咗好多嘅歷史人物嘅喎，有呢個鄭觀音嘅故居啦。往我哋嘅右手邊行就可以去到噶啦，係啦，仲有著名嘅歌星啊 Michael Jackson 40年前呢，中國內地嘅唯一一次嘅行程就係嚟咗呢個村。咁我哋依家揾下佢嘅同款打卡位先。佢呢個村真係好大啊，有好多嘅碉樓啦、寺廟啦，所以咧每一步行起身咧都覺得好清爽，個人傑地靈嘅嗰種感覺。好啦，我哋再往前行一行去揾嗰個同款打卡點先。終於都揾到佢啦！原來就喺路邊喎。果然咧，中山人都唔中意追星啊！呢個係完全冇宣傳嘅一個地方，但係咧呢個地方真係好靚喎。後邊有呢個民居啦，非常古色古香嘅民居。跟住咧前面有一大片嘅草坪，咁以前咧可能就係種田噶啦呢度。佢呢度咧就係咁細個牌，40年前曾經到訪過，即係好似佢係嚟中國內地嘅唯一一次嘅行程，係一個非公開行程，因為佢係本身就係好中意農村嘅地方啦、鄉村地方啦，同埋稻田嘅地方啦，比較有人民氣息一啲地方。又落雨啦，好彩係自駕啫。咁我哋行完嗰個村之後呢，下一間呢，就去一間開咗好耐一間店，叫麗豐食店，5點先開門。咁我哋依家出發過去，都係幾公里嘅啫。咁我哋從嗰個千年古村呢嚟到咗呢個麗豐食店啊，好似開咗好多年噶啦。呢度啲人呢唔知食咩嘅話，都會選擇佢嘅食粥粉麵嘅，係5點開到凌晨2點嘅，人均20幾蚊，一齊去睇一睇。話佢呢個菜單咧，睇起身喺深圳係絕對食唔到咁樣價錢嘅，咁樣咁地道嘅嘢食。佢呢度有粥啦，粥係如果係一碗嘅話咧就12蚊，一細煲嘅話係25蚊，大煲嘅係50蚊。但係咧，我哋今日就唔係好想食粥啦，點一點佢哋呢度嘅餃子同埋雲吞，仲有啲炒菜類嘅，都係非常廣東少少嘅。佢最貴先40蚊啫喎，但係咧我哋唔點佢最貴嗰個。我哋要一個乾撈雲吞12蚊，跟住油炸鴛鴦餃15蚊，爆炒田雞35蚊，仲有呢個茄子煲，聽講都係比較好食嘅喎，肉醬茄子煲25蚊啫喎。跟住咧，佢呢個蒸沙白都係比較多人點嘅，25蚊一份啦。跟住再要一個菜啦。即係我哋嘅餐台一定要有一份菜先得，蒜蓉蒸白菜18蚊，就咁樣啦。咁我哋試一試佢呢個韭菜先啦，全部都係現場手工整嘅喎，啲阿姨3個阿姨喺嗰度，一人分工一樣。哇！佢呢個超級香，啲皮咧又好薄喎，呢一份咧12蚊啫喎，咁大份喎。佢呢個餃子真係可以，唔貴先得咯，咁多人嚟點呢個餃子。佢呢個醬超香，但係咧真係有啲辣，你聞起身咧只有嗰啲豉油嗰種鹹香味，第一食落口咧，佢啲辣椒真係有啲勁喎。再嚟試一試佢呢個乾撈雲吞，咁佢本身就係有啲醬料喺度噶啦。佢呢個乾撈雲吞睇身包得好靚啊，有冇睇到啊？咁樣一份咧都係12蚊，每一隻都係咁嘅喎，好標準啊！蒸白菜同埋蒸沙白都已經上咗啦，呢一份25蚊，可以咁大盤喎。跟住咧，佢呢個白菜咧係有味道噶啦，睇起身好似白曬曬咁樣啦。佢話唔夠味嘅話，可以加啲豉油上去。我哋先試一試原味先啦。咁仲有一份田雞，你敢相信嗎？呢度加埋一個茄子煲仲未上嘅，133蚊，加3支水。跟住咧，佢呢啲沙白咧都係比較大粒嘅喎，超級鮮。跟住咧，試一試呢個白菜。佢都係用咗蒜蓉鋪喺上邊蒸嘅，下邊係粉絲。佢啲白菜好嫩啊！跟住咧，佢係完全唔使再淋豉油落去噶啦，已經係夠味噶啦。再試一試佢呢度嘅田雞，佢呢份咧咁大份，18蚊。其實喺出面食飯都幾抵喎咁樣。佢呢個田雞炒得都好香啊！佢應該係用咗啲澱粉包喺出邊炸佢，
跟住再爆炒嘅，咁樣咧佢啲肉質會更加嫩啲喎。跟住咧佢呢個田雞咧係炒得完全唔辣嘅，比較啱啲完全唔食得辣嘅朋友。咁我哋依家等佢茄子煲上嚟咯。每一道菜咧其實我都係覺得要俾好評㗎。而家茄子煲都上咗啦，25蚊一份喎。佢啲肉醬咧好似一張被咁樣冚喺上邊，25蚊一份喎。黐線嘅，嚟深圳個零鐘嘅車程，竟然有啲咁樣嘅物價，試一試先。不過茄子煲肯定會有㗎啦，呢個咧就適合餸飯。哇！佢呢個咧醬調得都好好味啊，但係咧佢確實係有啲油。呢個咧就適合餸飯咯，個餸飯係啱啱好嘅。食茄子煲預咗佢會油啦，所以呢一餐咧整體嚟講係非常推薦大家一定嚟試一試。你睇5點零鐘開嘅，依家6點鐘啦，周圍全部都係人喎。我哋食完之後咧要去飲一杯中山嘅本土奶茶，停止就喺隔離啫。出發出發出發！唔知有冇人同我一樣咧，即係嚟到一個地方咧，都要試一試佢當地嘅奶茶先得嘅。咁喺大灣區呢度周圍咧，珠海嘅本土奶茶就係襟拜啦。咁江門咧，唔知喜茶算唔算咧？喜茶唔算嘅話，咁就布維記啦，同埋茗茶啦。咁嚟到中山，佢都有佢自己嘅奶茶店嘅。呢間都係好多分店嘅喎。咁我點一個佢嘅招牌啦，3韻珍珠奶茶。中杯係15蚊嘅，跟住咧佢有3種唔同顏色嘅珍珠喎。就呢杯奶茶已經到啦，睇起身就係好飲嘅奶茶。咁我哋今日嘅三鄉行程咧，其實已經結束㗎啦，所以咧我哋休息一下啦，就翻去市區嗰度揾間酒店住低，跟住聽日再同你哋一齊去玩鑽石岐。聽日見。